弟兄姊妹，今日講門訓列國，使萬民作主的門徒。喺呢個大使命裏邊呢，喺耶穌嗰番説話其實得一個主動詞，就係門訓。呢度話使萬民作我的門徒，然後咧有三個嘅相關嘅動詞咧，其實係分詞 participle。當中咧第一個嘅分詞係一個過去式，就係個去字。呢啲分詞咧其實咧係講緊同呢個主動詞相關有嘅動作。咁要先有去先至可以做到門訓。好啦，然後施洗同埋教導咧，就係同呢個門訓相關同埋並存嘅動作咁解啦。所以我哋可以歸納大使命嘅重點就係叫我哋去門訓，而門訓嘅對象係萬民，亦都即係列國。當我哋一個人跟從咗主，我哋就會對周圍嘅人產生影響力嘅。我哋可以轉化我哋嘅家庭、家族、職場、我哋嘅社會、我哋嘅國家。我哋唔單止係口傳福音、開口講呢個信息，我哋仲係身體力行，整個人嘅行事為人、價值觀都係彰顯呢一個嘅福音嘅信仰。因此，我哋咧係會帶嚟對別人有影響力嘅。有一個嘅地盤工人，佢信咗主，唔介意人哋知道佢呢個身份，佢就會謝飯禱告。每次佢謝完飯咧，佢個飯盒就多咗幾粒沙，就身邊嗰啲人咧就整蠱佢啦，取笑佢。佢繼續善待佢嘅同事。有一日，佢謝完飯之後，發現佢嘅叉雞飯多咗幾片嘅乳豬啦。喺呢個地盤嘅裏邊產生咗一個新嘅文化。呢個地盤嘅人開始尊重呢個基督徒。有一個嘅泰國嘅姊妹，佢本來係一個靈媒，亦都得咗絕症，但係有人帶佢信主，跟住咧佢就得咗醫治。然後咧佢就去轉行咧賣雪糕。但係同時間咧，佢一路賣雪糕，一路去思想嘅時候，一方面佢同嗰啲嚟買雪糕嘅人傳福音，但係咧跟住佢就覺得我要向呢個市長傳福音，我要咧轉化呢個城市。咁咧佢就去叩門，要話見市長，咁梗係唔俾見啦。但係隔咗一段時間，市長終於忍唔住，叫嗰啲守衛同佢講：係咪見過一次佢就即刻就唔再嚟啦？佢話 OK。於是佢入咗去市長室，帶咗去信耶穌。呢個市長後來去咗教會。然後咧就發現呢啲嘅新嘅價值觀，佢咧就悔改，佢都咧要推動咧呢啲嘅除滅貪污嘅事。咁咧將嗰啲貪污嘅錢拎翻出嚟，好多嘅人咧都匿名捐咗啲錢，於是就成立咗一個嘅慈善嘅基金。然後咧仲有就係呢個嘅地方就開始變得更清廉，亦都開始變得更有愛。保羅佢去旅行佈道。去咗腓立比、哥林多、以弗所，佢都唔係淨係喺嗰度所謂建立教會呢啲會堂，然後佢其實係去影響呢個城市，喺以弗所帶嚟翻天覆地嘅改變。嗰啲拜偶像嘅生意大跌，然後咧就好多人咧就引起呢個騷亂。不過上帝保護咗佢，佢就將基督嘅福音帶嚟呢個城市轉化。所以願意今日我哋都嚟到願意喺我哋嘅生活當中為主作鹽作光，轉化我哋周邊嘅人同埋環境，亦都願我哋投入更多門訓嘅工作。更加若果神要差派我哋去到遠方嘅時候，我哋都阿門呢個門訓列國嘅託付。